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GMAT Feel Style 嘅環節，我係今日嘅主持 Philip To。咁樣咧，依排大家都成日見到明星啦，甚至乎喺條街嘅鋪頭咧都會賣好多低浪嘅褲。咁佢哋通常有啲就會好 formal 啦，可能係會一啲西裝質料嘅。咁我今次咧就想介紹一啲比較 casual 少少嘅大浪褲，同埋一啲特別少少嘅。咁可能入邊咧會有唔同嘅 pattern 啦，譬如有橫間啦，有波點啦，甚至乎豹紋嘅 pattern 嘅。咁我而家就逐一咁去介紹一下啦。咁其實低浪褲咧可以有唔同嘅長度啦，咁有啲係短身，有啲係長身，有啲就中長度，可以7分咁樣嘅。咁我而家咧首先咧就 show 咗一條，咁呢一條咧就會係比較短身少少啦。你會見到個浪同埋隻褲腳咧都唔係爭好遠嘅。咁如果你着咗上身之後咧，就會喺膝頭哥下面少少咯。咁呢一條嘅低浪褲咧就比較沉實少少。咁佢只係黑色同埋灰色間條啫。咁其實上身如果一開始着低浪褲，唔想話太誇張，亦都驚自己接受唔到嘅話咧，其實上身可以配翻啲match colour 嘅一啲 T-shirt， 好似呢件 D 組嘅藍色一個普通簡單 logo 嘅 T-shirt， 咁樣 colour match 嘅話咧，咁就比較好啲啦，亦都適合一啲沉實而想玩少少 fashion 嘅感覺。呢件藍色嘅 T-shirt 配橫紋嘅低浪褲。如果真係想特別啲啦，唔係只係話普通橫紋啊，普通顏色嘅 T-shirt 嘅話咧，咁樣嘅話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揀下其他嘅款式。咁頭先講咗，好似有波點嘅款式咁樣啦，咁可以 show 下呢個俾你睇嘅。咁呢一條咧就係 Merci Beaucoup 嘅一條波點嘅款式啦。咁我可以 show 前少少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唔好以為呢一邊係個正面喎，見到呢度有個袋，其實咧依邊先係個正面，因為你見到個褲紐喺度啦。其實呢條嘅 design 咧就係將後面咧就後面嘅條褲牛仔褲嘅後面咧就縫咗喺前面。咁呢個 design 咧就係2010年啦 Merci Beaucoup Spring and Summer 嘅 collection 嚟嘅。咁佢仲有其他嘅顏色啦，咁我呢條就係粉紅色配白色波點。咁其實仲有藍色啦、黑色啦同埋淺黃色嘅。咁呢啲比較 colourful 啲嘅，同埋啲 special item 少少嘅低浪褲咯。咁呢一條咧就係長身嘅。咁其實一啲咁 colour 嘅低浪褲咧，其實咧上身咧就最好唔好太過誇張，咁就可以配翻白色件 T。咁其實呢件白色嘅 T 咧都係有翻少少 cutting 喺個袖位同埋領位嘅，咁樣配搭翻。但係咧，如果咁樣就好似好簡單咁樣咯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咁其實咧都可以加翻少少幾何圖案，亦都係今年新興嘅一啲款式嚟嘅。咁樣就加翻個三角巾上去。咁三隻 colour 咧，其實咧都 match 嘅。咁另外咧，頭先咧就講到，咁除咗紅色粉紅色波點Merci Beaucoup嗰條之外咧，另外咧其他牌子譬如 Comme des Garçons 咧，都會出咗一啲豹紋嘅款式。咁其實之前咧 Eason 陳奕迅咧都有着過嘅，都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下。咁樣，咁呢一條嘅 cutting 咧，就可能個浪就冇咁低啦，但係咧佢個長度咧就係中長嘅。中嘅長度，咁下面咧通常中長嘅款式啦，或者係較短，好似頭先間紋嗰條咧，就會係揸腳款為主嘅。咁咧就會顯得 cutting 咧比較修身少少啦，同埋咧大部分人都着到咯。咁呢條豹紋褲咧，你會見到佢好似好花咁樣，咁上面都可以配翻白色嘅 T 恤，或者一啲差唔多色系嘅 T 恤咯。咁如果下面咧，其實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咧，就係下面可以配翻一啲金色少少嘅，或者 metallic 感覺重少少嘅鞋，或者少少 lining 嘅 T 恤咁都 OK， 以免咧就令到成個人嘅感覺咧就係好重啊。所以少少嘅metallic感覺配豹紋咧就最適合嘅效果啦。咁其實咧，以上呢啲嘅款式咧，都係一啲比較特別啲，同埋一啲比較 casual 啲少少嘅一啲低浪褲啦。咁頭先有間
條紋啦，咁就適合一啲比較啱啱初玩大浪褲 fashion 嘅人啦，或者想玩特別啲嘅就可以睇下 Merci Beaucoup 啊，或者睇下Gesson 嘅一啲豹紋褲啦。咁其實好多其他嘅牌子咧，譬如 Chapel 都有賣一啲比較平或者一啲比較多款式嘅，譬如有蛇紋啦，咁呢都可以能夠 Chapel 度買到啦。另外以我所知咧 Zara 啦。同埋有個 H&M 都有賣唔同顏色同埋款式嘅低浪褲咯，咁大家可以 mix and match 翻配搭翻啦。咁其實低浪褲咧，如果始終天氣嘅變化有時肯入到商場都會凍啦，咁都可以試下着一啲斗篷形式嘅一啲 jacket 配翻上，好似我今日咁樣啦，配個白色嘅 T-shirt。嘅話咧，其實可以試下藍色嘅斗篷。嗱，藍色嘅斗篷比較少見啲啊。通常咧，大家喺一啲 fashion 套貼，譬如 5cm 啦，或者 underground 咧，就算上一季見到都係一啲灰色嘅。咁其實咧有啲特別嘅效果咧，就會係變咗好似 Anada 有賣嘅一啲特別啲嘅 colour 啦，咁就會係配翻藍色斗篷嘅。藍色斗篷有啲就係開胸啦，有啲就冇開胸。咁如果大家咧想 flexible 啲嘅話咧，就可以配翻有開胸嘅話咧，咁咧就唔會話太熱。如果熱嘅時候都可以即刻除咯，好似我今日咁樣。我今日喺入邊咧就着咗一件白色 February 嘅 T-shirt 啦，簡簡單單嘅 print， 再加一件藍色嘅斗篷。因為今日始終天氣都有少少凍，同埋我驚入商場嘅時候都要凍，同埋咧着咗一條灰色嘅低浪褲咯，咁呢個係一個之前喺forum 嗰度都有 post 過嘅一條低浪褲。咁如果大家想見更加多嘅 snapshot 咧，都可以上翻 gayradio.hk/forum 嗰度啦，睇Phil Style 嘅一啲資料啦，同埋都可以上去問一啲問題嘅。另外都可以 send email 去 info@gayradio.hk， 咁我 Philip 咧亦都會親自覆你。嚟緊亦都會講更加多護膚啦、潮流啦，同埋一啲 fashion 嘅 style 嘅。咁希望你繼續緊貼我哋 Phil Style 啊！多謝睇 gayradio.hk，拜拜。